好，咁啊，今次諗住用一個特別啲嘅角度啦，去同大家做一次呢類型嘅題目。咁首先我定義咗我用嘅方法先。我呢係諗住用 x to the power of a 乘 y to the power of b 等於 c 呢一個格式去思考。原因呢就係在於呢，我哋會發現 x 嘅次方、y 嘅次方同埋 constant 喺答案入邊嚟講呢係唔同嘅。OK。咁跟住第二步呢，我哋就係將所有有 y 有關同埋 x 有關嘅嘢呢分類好佢。例如我哋見到呢 y 嘅嗰個次方啦，y 個 base 啦叫做6分之一，咁佢個次方就叫做 b， 然後佢嗰個 vertical intercept 叫做2187。好啦，另一邊 x 嘅 base 呢就係嗰個叫216，次方就叫 a 啦，然後 horizontal intercept 就叫81。下一行呢，我哋寫啲咩呢？就係將個6分之一變做呢6嘅負1次方，將216呢變成6嘅3次。後來呢，我哋會得到 a 同 b 嘅比例就叫做-9/1。嗱，喺呢個位置呢，其實我哋應該要判斷得到佢哋嘅次方應該係啲乜。例如你見到 a 係9，b 係1，咁啊 a 係屬於 x 嘅次方，而 b 呢係屬於 y 嘅次方。咁我哋見到呢 a 呢係大過 b 嘅個數字上嚟講，咁所以呢，你會見得到有兩個答案係唔啱啊，就係分別係 a 同埋 c。咁至於呢，下一步你要解決嘅問題係啲咩呢？其實就係個 constant 究竟係啲乜嘢嘢？我哋呢可以將計到出嚟嘅數字9同1分別代返入去。嗱，例如我想計下6佢嘅次方係啲乜？咁我哋留意到呢，喺呢一刻嘅時間，呢個位置出現咗就係有6呢個 base。咁我哋可以呢，就將譬如將個9字乘入去。咁當你將個9字乘入去呢，243乘9呢，就計到呢係2187嘅，係啦，咁咪唔啱咯 ，B 咪唔啱咯。咁好啦，我哋試下一個正確嘅角度係即係點呢？就係如果我哋睇216呢個，我哋將個9字如果乘咗入去，會得到啲乜嘢啊？9乘81就係出返呢個729嘅次方。咁所以呢，呢個係答案。嗱，可能你會問嘅一個問題就係呢，呢一個負啊，其實應該點樣處理呢？嗱，佢個負其實係跟 A 嗰個啊，定係跟 B 嗰個呢？嗱，個事實上就係其實係冇分別嘅。嗱，點解咁樣講呢？我哋試下一個情況，咁你就大概兩邊寫晒出嚟，你就明㗎啦。嗱，譬如我哋見得到，如果 A 等於-9，然後 B 等於1呢一個情況，好啦 ，x 呢度係-9乘 B 呢一個係1，咁佢出到嚟嘅答案呢，就係話，當 A 等於-9嘅時候，16呢個位置佢就會變咗做呢個次方係叫做-729啊，因為我哋係將嗰個-9啊乘埋上去上邊，咁呢個次方當然有負啦。嗱，你會發現到嘅係咩呢？你會發現到嘅就係其實呢個答案同佢呢係完全一樣嘅，只不過係分子分母調轉咗啫。係啦，咁啊再寫得清楚啲就係話，我哋呢有另一個情況就係當 A 等於9，B 等於-1嘅情況，又係點樣呢？佢其實呢，就直接係頭先我哋嗰個答案啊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問嘅一個問題就係呢一個負究竟係跟上邊個9定係跟下邊個1？其實事實上嚟講呢，係並冇分別嘅，因為最後計出嚟嘅答案係一樣。所以呢，我哋會發現
要留意嘅嘢係得兩樣啦，就係第一 A 同 B 嘅比例。嗱，我哋一開始已經排除咗 A、C 係啦，因為我哋知道 A 嘅比例係9，即係個數字個比例係9:1。OK， 咁所以咧就唔會係 AC。然後後來咧，我哋分別將譬如 A 等於9代咗入去呢一 part 入邊，就計下216嘅幾多次啦。又或者咧，將個1呢一個次方啦，或者負1呢個次方啦，你可以代入去呢個位置度。係啦，如果你將個負1代落去，你都係計得到咧，就係6嘅2187次方。咁同佢係唔同嘅。咁所以咧，就簡單嚟講係透過咧呢一度嘅比例同埋個 constant 嘅數字咧，就知道邊一個係正確答案。